阿仔唔睺何傲兒，林建明喊錯情啊！76歲嘅林建明同25歲嘅何傲然，因為睇陳慧嫻演唱會期間頭貼頭相當親密，而爆出呢個爺孫戀嘅傳聞。事後何傲然因為呢單緋聞唔聽林建明電話，搞到閱女無數嘅林大少當場眼淚鼻涕水全部逼晒出嚟啊！何傲然亦都因為咁樣而激動澄清，正當網上嘅巴打同情林建明沉船嗰陣，原來何傲然仲慘啊！據知佢一直睇中咗林建明個仔林孝信 Howard 啊。雖然林孝信出名花 fit 多女為，不過何傲然就好冧佢，成日同身邊嘅朋友講 Howard 有幾正，仲主動出擊溝人添啊！最慘嘅就係大把女嘅林孝信唔溝佢。唔知林建明知道呢個事實後，會唔會更傷心喊多鑊呢？我睇段片就唔係咯，其實佢隻眼係敏感啫嘛，同埋啲風吹住佢，咁其實我睇到就我唔覺得佢係因為咁喊咯，同埋我當講笑咁樣有問過佢㗎，咁我話何傲兒係咪我契媽啊？咁佢話梗係唔係啦，咁因為佢同我好老實嘅，佢係就係唔係就唔係，佢同我講話梗係唔係啦，傻嘅。我諗佢唔會啦，佢啲仔自己仔大仔世界，佢好睇得開嘅老人家嚟嘅，佢應該就唔會係咁樣，但係佢就中意有人陪下，佢係中意同啲後生女，我睇到報道話佢中意同後生女，係因為佢覺得咁樣大家係高興，令到佢好似後生啲咁樣，佢完全都唔係諗其他嘢，佢大把款啦，而家我見親佢都有其他人陪住。佢又有公司同事又剩，佢總之其實佢大把盤㗎，我諗佢唔缺盤咯。咁但係如果有個人真係對佢好好嘅，我鼓勵佢，有人照顧下佢都好嘅。但係呢個佢自己諗啦。